Hello， 各位观众，大家好啊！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我喺 Pokemon Master 入面对石本嘅心得啦。咁如果大家有啲边啲拍组嘅石本咧，想我解释一下、分析一下嘅话咧，亦都欢迎留言话翻俾我听。好啦，咁我哋今日要讲嘅就系呢一个大木博士及呢个梦梦嘅呢个组合啊。咁啊，到底佢个石本要大概要点样点咧？我哋一如既往啦，咁啊，一样要睇翻咧边一啲能力咧要值得留意嘅。咁啊，其实成个中华成个石杯入边咧。咁啊，亦都有好多唔同能力啦，例如有呢啲解除状态啊，加闪避流啊，上场加闪避啊，亦都有好多玩法嘅。咁亦都有呢啲，但对面中咗异常状态会加额外伤害啊，或者有呢、這、一个异常机率会提升啊。咁啊，喺度讲一讲先啦。這个异常机提升咧系升到一级嘅啫，咁啊增加嘅机率咧其实系非常之微妙。咁啊，巴哈人实测过咧，就感觉上点完好似冇点咁样。而我觉得咧。夢夢咧係屬於一隻非常之坦克嘅角色嚟，血量唔錯啦，傷防非常之高噶。咁既然係咁咧，其實咧就要喺坦度咧做着手咧係最好嘅一個方向嚟嘅。咁啊，所以咧其實有一點咧就係呢一個危機時咧就回血四啦，就係呢一個阿萊拉雷超都有嘅一個被動啦。咁啊，當自己殘血嘅時候咧，就會馬上回自己血啦。咁啊，呢個係非常之強大嘅一個被動嚟噶，所以我非常之強烈建議大家點呢一個嘅。咁另外就係呢啲命中率嘅一啲點法啦，始終我唔想成日要洗點，咁亦都想提升呢只夢夢嘅泛用性，所以咧，其實我係有提升曬咧佢所有每一個招式嘅提升嘅命中率嘅，咁啊都係喺各個招式嘅頂部嘅啫。咁啊，另外呢啲都係閃避流嘅一啲配點啦，速度流配點啦，咁我都覺得冇乜用嘅。跟住咧有一點就係呢一個啦。就是使用高速星星的时候就会帮自己回一个计量条啦，这个也是非常强大的一个位置来的，可以帮助你加速去造成这个拍组招式的。跟住下来就跟大家讲一下一些我认为不错的一些平均型的配法啦。这个就是我最初玩梦梦的时候第一个试点的一个石盘的配置啦。因为我都是想我梦梦可以行平均和泛用性的打法啦，所以呢他用完这个早拍招式之后新增变成的三招招式啦，君天雷、暴风雪和大自爆的这三招的命中加成的石盘点呢我都是有点到的，也都运用住他本身每个区域之间的一些渠道呢那个位置呢嗰、那個位置去連接其他嘅一啲 area 咧，咁啊，所以大部分嘅啲招式嘅威力都有提升到嘅。咁咧呢一個亦都有點到呢一個高速星嘅威力嘅提升啦。咁啊，亦都有點到呢一個高速星嘅計量槽加三啦，令到佢開早拍招式之前咧，咁可以依賴住用呢個高速星嘅情況下咧，去盡快令到自己可以使用呢一個早拍招式嘅。咁啊，當用完早拍招式之後咧，就可以盡快使用到冰招、火招、雷招呢三個元素式嘅招式啦。但系咧，這個點法咧就有一個好大嘅弱點，就係我啱啱都有提到啦。其實左下角嘅呢一個危機時 HP 回復四咧，係我覺得咧夢夢非常之值得點嘅一個點啦。始終夢夢係一個比較高防御力嘅一隻做拍組啦。咁啊，所以咧我就重新研究過個配點啦。咁啊，呢一個配點咧，亦都係同啱啱一樣咧，其實係大部分嘅呢一個。命中加成咧都系唔系大部分系全部嘅命中加成咧都有点到嘅，咁啊但系咧就有好多嘅一啲威力招式嘅威力加成咧就冇加到啦，咁啊依然保留咗呢个高速星嘅计量槽加三啦，令到我可以喺呢一个未开早拍招式嘅时候可以尽快出多啲嘅高速星，然后就开呢个早拍嘅招式啦，然后就好多剩翻嘅点数就会变咗嚟点呢一个特殊攻击增加啦，去代替翻我哋冇点到呢一个嘅招式嘅威力提升嘅。咁啊呢个配点最主要就系同一时间满足咗我几个愿望啦，就系一嚟一条提升到呢个招式嘅命中率啦，第二就系用高速星嗰个计量组增加，可以等自己快速去用呢个早拍招式啦，第三咧就一定要点到个危机时 HP 回复四咧，咁啊令到咧成只梦梦咧嗰个续航力咧就强大咗好多啦。咁喺呢一段系，其实条片都基本上放好咗上网之后，再即刻录翻嘅。咁呢段咧就其实系想讲翻咧，一对战庄园型嘅坦克型配点嘅一只梦梦啊。咁呢只梦梦有咩特别咧？就系呢只梦梦咧就主要系唔会玩呢一个输出型嘅，亦都唔会开拍组技嘅。而
另一方面咧，佢主要系行回避流啦。咁咧点下咗咧，佢个石板下边最底嘅呢一个行动时回避提升二啦，同埋上场嘅时候回避提升二，呢两个关键嘅点咧，令到佢咧可以弹下更加多嘅伤害啦。另外喺左下角嘅一啲关于耐久型嘅点咧，亦都点咗呢一个 First A 啦，危机时 HP 回复四啦。等佢可以嗰个逐战逐行力更加强啦。今日 Let's Go 使用次数回复3啦，亦都等佢多啲机会可以使用 buff 啦。跟住解决异常状态嗰个就冇乜所谓嘅。另外右上角亦都配咗呢一个高速升升嘅时候计量槽加3啦，亦都辅助干预对手啦，同埋呢一个帮我方队伍咧尽快开到拍足技能嘅。咁呢一个型咧都几推荐大家用嘅，变咗佢。在個對戰莊園度咧，就比較罕有地可以有一個比較強續航力勁嘅坦克啦。咁除咗夢夢之外，另一個比較推薦嘅就係寶二嘅巨金怪啦。不過寶二巨金怪就未必人人有啦，所以咧就係特此咧推薦呢一個閃避流坦克型嘅夢夢俾大家咧攞嚟打呢個對戰莊園嘅。好啦，今次呢條石盤影片咧，暫時嚟到呢度。咁啊，如果大家有啲咩想睇嘅石盤啊，有咩想問嘅一啲嘅，Pokemon Master 相關的一些知識咧，歡迎咧留言話翻俾我哋聽。呢條片咧暫時嚟呢度，今日記得咧支持我哋呢條影片咧，咁就記得 like 我哋呢個Facebook 專頁啦 ，like 呢條片啦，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同埋share 呢條片嘅。咁啊，等等啦，都係嗰啲啦。咁啊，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呢啲片咧，記得要咁樣做啦。咁呢條片暫時嚟呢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